今晚要講嘅故事係安徒生寫嘅童話《野天鵝》。從前有個好溫暖嘅王國，入面有11位英俊嘅王子，仲有一個好善良嘅公主艾麗莎。一家人日日都好快樂，直到有一日，國王娶咗新皇后。呢個皇后心腸好壞，妒忌艾麗莎同佢嘅11位哥哥，半夜趁大家瞓着，偷偷落咗邪惡魔法。月光底下，皇宮窗戶透出微光。11隻帶住金冠嘅天鵝撲翼飛走，發出悲鳴。原來11位王子已經變成野天鵝，飛咗去遠遠嘅森林。第二日，艾麗莎瞓醒見唔到哥哥，喊到眼腫腫。佢住住薄薄嘅裙，赤腳行過草地，細細對腳俾石頭磨到紅晒，但眼神依然堅定，心入面暗暗決定，無論幾辛苦都要找回哥哥，救返佢哋。艾麗莎行咗好遠，穿過茂密森林，終於去到海邊。日落時分，11隻野天鵝由天邊飛返嚟，一落到沙灘就閃起光芒，瞬間變返做佢朝思暮想嘅哥哥。大家緊緊抱住。哥哥同艾麗莎講，係皇后害佢哋，或者有一個方法可以解咒。呢時一位好心嘅仙女由月光走出嚟，輕輕同艾麗莎講，要救你哥哥，就要用森林入面嘅蕁麻織11件披風。記住，蕁麻唔係普通植物，佢布滿尖尖銀白色嘅刺，一摸就會腫痛流血。仲有1年之內你唔可以講一句說話，否則你11位哥哥就永遠都係天鵝。艾麗莎記住咗仙女嘅說話，每晚都坐喺月光下，慢慢採蕁麻紡織。佢雙手俾刺吉到紅晒，一碰紗線就痛到喊，但佢從來冇停過，亦冇講過一句說話，因為佢太愛哥哥，唔想放棄任何救佢哋嘅機會。終於到最後一日，艾麗莎咬緊牙關，織好咗11件閃閃發光嘅蕁麻披風。但就喺嗰陣，有人誤會佢係女巫，將艾麗莎綁去廣場。大家準備對佢下手嘅時候，11隻天鵝由天邊飛嚟，圍住咗佢。艾麗莎用盡全身力，把披風一件件拋到天鵝身上。披風一碰到天鵝就閃起耀眼嘅光，詛咒即刻解除。11隻天鵝變返做英俊王子，兄妹再度緊緊相擁。艾麗莎終於可以講嘢，講出全部真相。皇后嘅壞事被揭穿，再冇能力害人。國王趕到後好後悔，抱住艾麗莎同11位王子，一家人終於團團圓圓。艾麗莎唔怕危險嘅蕁麻，憑住對哥哥嘅愛同堅持，救返咗佢哋。善良永遠係最強嘅魔法，只要心入面有愛，無論幾大困難都可以戰勝。喜歡記得點讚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下次仲有更多兒童圖書等大家，多謝。